學綜援啦。嗱，佢呢個一份唔係你擺啲佢旁邊嘅，話喺你中間啲係。好，我哋要去喐咧，大咗啦，係咪？加熱咩？好舊啊！白色嗰啲，咁咧係用手咧搣嘅啫，呢個係咁搣開係啦。同埋咧呢啲邊你都可以，可能呢啲型方面都係啲分型嗰啲就。OK。你哋好勁啊！頭先係點樣拍啊？可以係啦，一齊拍下個杯。去一個好遠嘅地方咁樣，係啊。咁你就可以另外都可以做一啲嘅動作。上去，但係唔啱位，你望清楚畫板先。兩個係咪搞掂？兩個搞掂咧，我哋就要講呢個。坐翻低先。如果你覺得 OK 嘅，你就去嘗試挑戰更加高難度嘅。上次唔係因為上次 reset 你 set 冇啊！我哋從來都唔會砌定咗呢啲啊。打前面後邊，係啦。橙色嗰邊咧就用大塊嗰塊，係啦。橙色嗰邊摩打橙色口嗰邊就用大塊啲嗰塊，係啦。有一塊大塊啲嘅咧，嚟嘅。咁我用嘅呢個比較。
數少少，預備 ，ready go， 跳2、3、4，成日都踩我做。2，預備，好，集中向上跳，跳高啲，預備，預備，3、2、1，太快跳啦，聽我跳，預備 ，ready go， 跳1、跳2，邊個？唔好嘗試抱佢哋，見唔見到啊？佢一想食